歡迎大家翻嚟澳門癲台 EP828集啊！我哋今集咧又嚟講下啲網上面嘅文章啊，咁啊係一位女事主嘅 po 文嚟嘅，主題咧就係、我唯有實現你嘅願望，就係、我出軌。哦，即係佢男朋友想佢出軌即係咩癖好嚟㗎？啲咩癖嚟㗎？嗰啲 NTR 癖好即係想條女出軌即係咁樣，咁佢又好似好唔情願咁，好啦，咁我唯有去出軌啦咁有啲咁嘅事咁一陣嚟聽聽到底發生咩事啦。咁喺聽之前呢，先嚟邀請大家俾個讚我哋支持下，俾動力我哋 YouTube 聽嘅啦，可以訂閱埋我哋，有埋個鐘仔，新片即刻通知你啊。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聽啦，俾個5星好評我哋。B 站聽記得1鍵3連同埋關注埋我哋 thank you 晒。見到左下方咧有個 IG 平台、微博平台，就可以放大家投稿一啲感情煩惱同埋一啲奇趣故事嘅。上面咧睇投稿文章啦，下方說明欄咧見到相關嘅連結噶啦，同埋啲咩都可以留言俾我哋都會睇嘅。係咪好多即係 YouTube 同 B 站同我哋點讚嘅聽眾啦？咁多謝 YouTube 同我哋超級感謝，同 B 站同我哋充電嘅朋友啊！我哋 Patreon 同愛發電咧開咗號嘅，咁大家想直接支持我哋，撳入去訂閱下，咁當係每個月請我哋飲杯咖啡奶茶，多謝你哋。係啦 thank you 晒支持同埋宣傳有需要嘅私人對一感情諮詢咧，都去到小紅書上佢有相關嘅資訊嘅，或者喺 Q 群都可以揾到我噶啦。咁即係嚟講呢一篇呢個女事主咧就話啦，我想分享一個咧黐線嘅親身經歷同埋咧奉勸各位咧，如果另一半咧係一個恐怖情人咧，真係要盡早分手，唔好內耗自己咁幾年前咧同呢條友一齊啱啱開始嘅時候咧，佢已經極度冇安全感噶啦，成日咧試探性咁樣 check 我啦，偷睇我電話啦，睇晒即係點嗰個 stalk 即係中文叫咩咧？即係叫做偷窺我嘅 IG 所有嘅男性嘅 followers 等等啦。咁一開始咧，我以為咧佢之前嘅感情經歷就唔愉快啦，俾人背叛過之類啦，先會咁嘅。咁所以咧，我都盡量去滿足佢啦。括好講啦，最尾咧先發現咧唔係喎，仲要咧原來係佢自己之前拍拖時期咧同其他女人曖昧即係以為佢俾人背叛，點知原來之前佢自己先係背叛人嗰個到後期發展成即係翻工同朋友食飯，翻緊屋企，去緊邊度做緊乜嘢都要影相報道嘅再發展成咧影咗相都唔信話我事先影定相佢咁仲想點即係呢個影定相都啱嘅，都咁嘅諗法。的確係，雖然我都試過係咯，即係曾經何時拍拖都係都墮入咗呢一個要影相嘅情況啦影定先咯去到邊影定咩？係咯，影定啲做素材先嘅影定啲素材影下食過咩飯咩收埋先咁樣咁所以個男仔都唔信啦即係覺得咧，即係我覺得佢咧好煩所以咧就俾佢加咗個 location 啦。可能係啲定位嗰啲 apps 諗住咧佢睇到我喺邊加埋 send 相報道，咁佢會安心啲啦。但係最後咧都係繼續變本加厲。咁佢哋咧係唔會記得咧對方嘅付出嘅，只會無限放大自己嘅付出，然後覺得自己咧就好撚偉大殊不知咧原來自己咧就係一個自私精又例如咧佢淨係會記得。即係記住自己咧行過啲精品店，就見到我中意嘅公仔會買俾我啦。但係永遠唔記得咧，我平時行街咧會買衫褲俾佢，會送銀包電話俾佢。然後咧就件事咧喺佢口中咧就變成咧，我根本就唔 care 佢我唔會記得佢中意啲乜嘢，而且咧佢唔需要呢啲嘢話我根本咧就冇佢心，根本咧唔係真心愛佢。明明咧自己收到禮物嗰陣時咧就好撚高興嘅點知鬧交嗰陣咧就話自己咧只係想要一隻公仔，我都唔識去買嚟送俾佢又話我送部電話俾佢咧係我冇佢心但係又照收呢啲人，你下次唔
唔好咩啦，唔好俾驚喜啦，你直接問佢咪得咯，你直接 send 信息問佢，咁你下次有啲咩佢又話咩唔係嗰陣時，你拎翻條信息俾佢，嗱你自己話要嘅，屌你啊！唔通你又講大話，又要問你要唔要，你又話要嘅，又係客氣説話係嘛？咁你攞翻出嚟你冇要啊？唉，咁樣你俾翻個電話我買個公仔俾你，唉，即係呢啲好鬼麻煩嘅，又人哋送嗰陣時又要，跟住之後後尾又要攞翻出嚟講，又話哎呀你冇我心嘅，我都唔係要呢個咁樣，唉，咁你想點啫？唉。咁啊，另外咧，呢啲人咧通常咧雙重標準嘅，佢成日咧偷睇我電話相簿、WhatsApp 等等啦，亦都試過咧撞中我密碼咧，就入咗 IG 睇晒我所有即係同人哋嘅對話啦，然後咧見到我冇做佢即係冇做呢啲對佢唔住嘅嘢咧，仲一大堆藉口咁但係咧，當我問佢拎電話睇下啲相咧，佢一句劈頭落嚟就話。其實我相簿咧有好多隱私嘅，有我屋企人嘅嘢，你有冇尊重過我啊？哇！屌，戇鳩到震啊！後尾咧俾我發現咧，佢我咩啊？我拍拖嘅時間線，上一條女咧仲即係啲相咧仲有 keep 住即係後尾都係睇到嘅，咁但係就應該未 delete 得晒，應該突然間問我攞 delete 唔切咗咁樣。係啊，即刻發嬲咯！哇，唔尊重我啊！即係講真，你呢啲時間唔使發嬲㗎，你就簡單啲講就話冇啦，呢啲即係嗰啲俾翻私人空間，我唔知點講好，有即刻掉爛部電話，睇唔到喎。係即刻吞咗佢咁樣嚇，係咯，即係呢啲又或者佢想睇咩，你咪可能問佢咯，想睇咩相我揾俾你睇啦，咁樣得咯，可能係咁咁同埋你自己睇人手機，咁你又唔好唔俾人睇啦，呢個真係雙標嘅，的確係繼續講啦，就話佢 IG 咧從來都冇我嘅 post 嘅，我 IG 有一半都係佢嚟嘅。story 咧有3個佢嘅分類，然後咧佢戚起條死人孖筋咧，就會無啦啦話我咧做乜呢排 story 咧少咗 po 佢咁話我咧係咪想識第二個但係當我問佢咧點解你又唔 po 我咁佢就會扭扭擰擰，就話咧唔想 po 完冇人 like 佢即係。咁我就即係冇人 like 咧，咁事主就會唔開心咁樣，但係咧我根本冇講過會唔開心喎，咁當然啦，最終到分手佢都冇 po 過嘅咁點解唔 po？其實好簡單嘅啫，即係一係有另一條女，一係就想溝另一條女，係嘛，咁咪費事 po 啦，係嘛，即係你同埋呢啲咁嘅藉口，咩叫我驚 po 完之後冇人 like，你會唔開心啊？哇！你話你自己唔開心都算啦，你仲要話人哋會唔開心，跟住所以唔 po 咁，即係條女個 IG po 係下下都過千 like 係咪啊？即係你 po 你又驚冇人讚係咪？同埋你 po 條女從來都即係條女上你 po 一定係唔係介意你個 post 有冇人 like 啦，就係你肯 post 啫嘛，即係啲宣示主權係嘛？呢啲咁嘅嘢咁簡單，你點會唔知啊？條仔點會唔知啊？一定知啊！揾藉口啫嘛，係嘛？係啦，繼續講啦。佢話咧，佢情緒勒索我要我刪除所有男性朋友連認識咗10年以上嘅，即係我父母由細到大睇到大嘅男性朋友都唔得。結果咧，佢咧自己有個花枝招展扮純情但係會落級嘅女性友人就係佢之前拍拖時期咧就係同人哋曖昧嗰個嚟嘅兩個咧單獨去酒吧飲酒ending 咧送個女仔翻屋企仲要入到屋企搭的士期間仲要挨身挨細你都知得幾清楚係咯，你車佢嗰個嚟噶嘛？你揸的士係揸的士，特登去酒吧門口等。知道嘅你咁係咯，我想知會知道。係總之佢知你冇嚟總之條仔係雙標啦呢啲人咧仲會有一句名言嘅就會話得我咁傻仔先會信你但係咧即係你根本咧係俾佢老屈嘅，真係黑人問號啦。而且呢種人咧多數都有強烈嘅妄想症嘅。試過咧最癲喪嘅係咧就係我喺屋企自己屋企啦，佢見到我個 location 咧就喺屋企嘅，然後咧佢問我咧
係咪去咗隔離屋揾其他男仔？就話咁樣咧就會有 location 盲點啊！咁你去隔離屋，咁個定位都係呢棟大廈噶嘛，係嘛？我點知啊？咁而且咧佢試過咧喺我屋企，即係我喺屋企瞓緊覺嘅時候咧，瘋狂打過嚟啊！凌晨2點打撚到凌晨5點幾啊！我第二日仲要8點鐘翻工嘅起身，咁啊由於咧靜音嘅關係咧，導致我真係 feel 唔到個電話震啊！咁啊佢漏夜咧去到我屋企樓下度報我，咁啊喺清晨8點幾起身咧，見到佢即係成百幾個 call 啦，加出門口咧見到喺我屋企大堂嗰度啊，仲要一臉咧係我嘅錯咁樣屈住我啊，差啲俾佢嚇到咧有精神病。係咪癲撚咗啊？條友係咯，好癲喎！你老味，你有 location， 即係你定位咗人哋屋企，仲要瘋狂打嚟咁樣咁好啦。咁到你見到人哋8點鐘起身準備翻工出門口咁樣，咁你仲要話人哋錯喺邊咧？錯喺唔聽你電話啊？係啊，應該係啊。做乜唔聽？成晚瞓着唔聽我電話咁？喂，瞓着點聽啊？講嘢啲邏輯得唔得啊？咁樣係咯，咁即係以後你即係同你拍拖，你要24小時按 call 咁樣，精神崩潰喎！真係，即係不過我好肯定呢啲人咧，倒翻轉佢就得噶，倒翻轉打唔通佢電話，佢就會話我瞓咗覺咯。係啦，就係咁咯，即係呢啲你吹得佢脹嚇。咁咧，我同呢位 X 咧一齊2年啦，受盡委屈折磨啊，以及佢嘅 PUA 啦，我甚至一度認為咧自己先係有問題做得唔夠好。咁啊，就算咧我身邊嘅朋友咧話佢有病咧，我嗰陣時咧都仲係覺得咧會唔會係自己唔夠好啦？直到咧我表姐有一次咧好認真咁同我分析俾佢搞到有少少情緒問題啦，我父母都察覺到啦。咁啊，分析完之後咧，我先突然驚醒佢先至係有撚病嗰個，我係俾佢控制緊嘅。話你表姐都犀利喎，可以扯得翻你出嚟啊！好多時呢啲係好難扯出嚟嘅即係呢個叫做咩？即係你自己唔願意承認戀愛腦中個頭埋去咧，真係好難有人救到你嘅咁所以咧，我用咗一個令佢崩潰嘅方法咧去報復佢，就係我真係出軌然後即刻收佢皮同佢講我有第2個男朋友。分手啦，拜拜你條尾咁樣。咁我做得好係啦，咁我係特登去出軌嘅，有部署咁樣做嘅。最經典咧係佢劈頭第一句就話：我一早都話你有第2個噶啦，咁就係咁啦。咁由始至終咧，佢屈咗我2年既然佢內心咧嘅我咧就係一個日日都偷食緊嘅人，咁我成全你啦咁如果咧你睇到亦都知我話緊你咧。咁我再次恭喜你終於夢想成真啊！你咁樣對待一個2年以嚟萬般遷就你對你專一毫無保留嘅人，咁我唯有喺現實中咧喺你嘅心目中實現你唯一嘅願望啦就係我出軌啦本性難移係真嘅，千祈唔好咧對佢抱有任何嘅希望啊！佢哋嘅內心咧根本咧就係想你去改變將你變成佢哋心目中最愛嘅形狀真係自私到撲街。咁重申啦，我唔係鼓勵大家出軌啦，我只係鼓勵大家咧對付撲街咧要用翻佢哋嘅方法對付佢，以魔法打敗魔法。我唔撚知佢會唔會咧又修改版本扮受害者，又認識下一個女仔啦。但係我希望佢咧就唔好再危害人間啊！咁講多次啦，如果你睇到我篇文而知道我話緊你咧，都麻煩你記清楚，你遲早都有報應嘅。咁最後咧，我就希望各位睇到呢度嘅人咧，無論你覺得我做得啱定錯都好啦，都有真正嘅幸福就係咁啦。呢個點睇啊？覺得佢啱唔啱啊？我分咗手又都幾好嘅，咁起碼都唔使俾佢折磨。同埋個男仔係咪冇乜自信心啊？佢覺得自己我係咪好驚條女出軌啊？跟住或者好驚條女俾其他仔仔溝咗，咁佢一嚟唔夠自信，同埋佢覺得可能佢之前俾人 hurt 過啊，俾人飛過啊，跟住俾人劈腿過。咁佢覺得全世界嘅人都係咁，但係即係有機會有可能，但係你睇翻你即係當時嘅女朋友，佢對你點先話咩行街又買禮物俾你啊，跟住又幾對你唔錯啊，咁事主話佢呢幾年對佢唔錯，
姑且當係真嘅嚇，咁人哋都對你咁好咯，咁你做乜係都要認住，即係認住人哋話定佢對我好，唉，一定係為咗嚟緊之後嘅出軌咁，唉呢啲之後再講啦。佢呢刻對你好，你咪享受住咯。即係有啲人咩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繩咁樣，哇見親有啲唔好嘅嘢就諗啲唔好。咁我覺得有啲先入為主就唔係幾好咯。咁啊最後咪搞到而家，即係佢話對佢好嘅女朋友冇咗，跟住咁我唔知佢嚟緊。哇！咁啊下一個，即係佢而家係出軌啊個女朋友前女友唔知係扮出軌定真出軌，搞到佢話分手咁，佢個傷害永遠不斷咁加深落去，咁最後受傷害都係佢自己咯。係咯，我覺得條仔真係有啲癲癲地嘅，即係，唉，你講好似最後哇一早知你有第二個啦，咁啊係咪解脫咧？你係咪啊？即係你咁一直以嚟拍拖2年都好想人哋出軌咁樣，我講到嚇，即係你咁你好辛苦啊！如果你拍咗半年都係持續覺得啊，總係覺得對方有出軌，你冇辦法控制自己想像呢樣嘢，總係覺得佢會出軌，咁你冇撚拍啦，咁辛苦做咩啫？你話你拍多半年都持續認為對方會出軌。你仲拍得落嘅咁好辛苦嘅喎，即係可能有啲人都經歷緊噶，即係可能倒翻轉女仔都會成日懷疑啲男仔係嘛，即係咁。但係你咁辛苦，你何必咧？跟住就唔係啊，我都好中意佢啊咁樣。唔係啊，你真係你搞清楚先啊！如果你真係呢個人係好適合你咧，你唔會咁樣成日都懷疑佢嘅，即係好辛苦啊！你咁樣你應該係揾一個令你可以舒舒服服享受生活陪伴你身邊嘅人，而唔係一個永遠都令你處於一個好驚慌懷疑、猜疑嘅狀態嘅人你咁樣係令到自己人生好辛苦。你同佢拍拖根本就係痛苦纏身你何必咧？咁樣呢個男仔，我唔知個男仔係為咗 PUA 人先係咁懷疑人哋啦，等人哋覺得自己有錯啊，定係咩原因定係佢控制唔到啦咁。但係佢總係搞到自己都好辛苦，佢自己都辛苦啦。你諗下佢打電話打3個鐘，撲街白鳩嘅電話，街度咁等佢成晚戇鳩，又多蚊又冇得瞓咁樣。你喺人哋樓下等咁耐，你做乜鬼咁黐線？佢你要出軌啊！佢即係佢真係好肯定對方就係出軌，即係先唔聽個電話所以喺屋企樓下報佢，就諗住報到有條仔送佢翻屋企佢諗嘢就係真係咁撚單純。我想講啲女人要出軌唔撚會俾你知啊，咁容易俾你知道啲女人出軌即係首先你一定會打得通個電話啦，係咪？即係佢要出軌，隔離條仔佢會安靜一下。條仔你覺得條仔會出聲咩？肯定唔會出聲啦，係咪先？咁你同埋佢要出軌點會叫條仔送佢翻屋企啊？係咪？即係你一定唔會知嘅，所以你真係太天真啦，以為咁樣就可以捉到奸係咪？即係但係你單憑咁少嘅，即係咁少嘅一啲因素，你就覺得條女出軌就。不過可能條仔唔覺得係嘅，佢覺得日夜都發現佢有出軌嘅痕跡，跟住所以做埋今次一定係噶啦我仲唔捉鳩你咁樣佢又唔諗下自己每一次都捉唔到咁樣咁我又佢話我捉100次捉唔到，咁捉到有為止。哇咁一定有噶喎，咁你係咪捉到佢80歲先？80歲都80歲佢都會出軌嘅我覺得有冇可能不過以前我都遇過呢啲嘅，即係之前同條女拍拖，跟住佢應該係懷疑我，之後喺佢屋企陪完佢，跟住佢應該懷疑我咧，就之後就翻屋企，唔係翻屋企嘅，可能係去第二度嘅。咁咧嗰日咧咁啱我翻屋企，跟住即係陪完佢啦，咁啊翻屋企啦，咁啊翻屋企咁啊屋企樓下有麥當勞嘛，咁我諗住買麥炸雞食啦。咁點知？屋企樓下間又唔係24嘅，咁佢收檔咯，咁冇得賣咯，咁好啦，咁翻屋企去揸車啦，去揸車去買，為咗食麥炸雞不擇手段係咪？咁點知咧一揸車出架停車場嘅時候咧，跟住條女喺停車場樓下等我，屌佢原本已經氹晒瞓覺，跟住佢出嚟報我，哇！跟住咁我即刻有啲難辭其咎咁樣，咁樣問我你揸車去邊啊？即係你唔係翻屋企啊嘛？跟住我話
我話去買麥炸雞，跟住佢唔信，一定唔信啦，係咪先？咁爛嘅藉口諗到啊！你屋企樓下咪有麥當勞咯，使乜揸車啊？跟住我話佢賣晒，咁賣晒麥當勞有賣晒嘅嘢嘅咩？咁爛嘅藉口麥當勞都諗唔到。跟住咁我都唔知點證明，跟住即係話咁我揸就係因為賣晒我，所以我去揸車去完呢個間去快自己買咁樣。好啦，咁跟住就嘈，跟住就唉我頂唔順啦，跟住我話你等一陣，跟住我就查屋企樓下嗰間麥當勞嘅電話，跟住經理打過去，跟住經理聽啦，打過去肯定係經理聽啦。跟住經理話咩事？跟住我話你可唔可以問下你啲員工咧？頭先有個男仔咧就你問下佢有冇人記得頭先有個人嚟買麥炸雞，但係你話買晒嘅，你叫佢聽電話。跟住我經理話你等陣，跟住之後真係揾到嗰個男仔嚟聽電話啦。個男仔超撚驚咯，佢話咩事啊？唔好意思啊，佢以為冇嗰啲咩神秘客人係嘛？佢應該係以為派嚟啊，以為我啲西客啊買唔到麥炸雞翻嚟投訴啊。跟住我話跟住我開個擴音啊，你記唔記得頭先我嚟買麥炸雞，跟住你話買晒啊？跟住話係啊，我哋收檔啦嘛。跟住我話係啊，唔該晒你，冇嘢啦。跟住佢話一臉錯愕咁樣吓，就係咁啦。你應該要解釋翻，冇解釋翻咩事啊？冇尷尬啊嘛，唔通解釋話俾條女周到啊？跟住你幫我解釋下，我好奇怪啊嘛。跟住就咁咯，跟住條女就話咁一齊食咯，分一隻俾你食咯，係咯，就係咁。應該話臭雞，咁又唔好，係佢都係一個心入邊，因為佢嗰陣時係懷疑都係啱嘅，係咪先？都啱嘅，無啦啦夜晚食麥炸雞，係啊，麥當勞賣晒，我唔信咁樣，幾唔合理啊，係咪先嚇？咁啊，所以我都冇怪佢嘅嚇，咁啊就係咁啦。咁所以但係咁樣好辛苦咯，係咪先？夜晚瞓覺都要撲翻起身咁樣，唉，所以即係覺得拍到咁辛苦，其實我都係建議冇拍㗎啦，唉。即係你真正適合你嘅人，你就會令到你安心啊，係啦，你就安安心心到佢有一日真係出櫃俾你發現，先發現咯，係咪先？有乜你使乜你日日都去偵查佢咧？要俾你知，你遲早一日會知啊！你唔需要擔心俾人蒙在鼓裏嗰種感覺好難受，因為佢真係要蒙你在鼓裏，你係真係發現唔到嘅。同你講，唉，即係所以呢啲係不如就做一個快樂嘅傻仔，係嘛？話唔定唔係傻仔咧，可能係就係一個幸福快樂嘅人咧，係咪先？你搞到自己咁辛苦做咩咧？就係咁啦。咁又大概係咁啦嚇，睇下各位聽眾聽完啊，有咩睇法都可以留言講講嘅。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